哋嘅感情就好似兩粒褪黑素，失眠嘅夜晚佢哋相互溶解最枯燥，感情一旦變化佢明白會好難復舊如初，佢不忍講出嚟分手，因為佢先放棄最初，佢開始好少社交更新佢嘅動態，漫步陸續正嘅成為佢嘅救贖同埋依賴，慢熱嘅佢覺得好難再次愛上一個人，更不能似烈嗰時滿腔熱情我一個人，佢成為嘅權衡利弊抉擇過後嘅落選身份，記憶中嘅佢就好似一陣雲煙飄過咗不緊，佢感覺患上呢一種心病叫做難捨的人，陌生嘅關係令佢諗起那熟悉的輕慢。